喂，出嚟啦！做咩啊？翻劉以達啊？嗌大夫啦！大夫，點啊？喂係，Hello，你好嘛？喂，點解我個 Dropbox 成日彈啲嘢出嚟嘅？係咁預告下期100毛啲嘢喎。人生 checklist document updated，下期100毛係有人生我暫 checklist 嘅。時未睇到，你係叻仔啦，你做生意做到咁，點啊？咁樣講 Dropbox 都可以提下自己啲嘢。冇辦法啦，佢咁啱彈出嚟。你後面嗰個戒咖啡咩事啊？我戒咖啡咯，就係點解要戒咖啡咧？因為飲完又唔特別提神，跟住又成日都 upset 個胃，咁啊，但係每日就好似唔飲唔得，咁咪戒咯。我哋成日喺呢邊，我將個鏡頭移去呢邊先，你得唔得？得，繼續，唔使啦，我費事遮住你大佬啊嘛。點啊？做咩啊？今日喂，輸錢點啊？輸我見你錢，日日要落去，應該唔方生意好啦。如果唔係你使乜一日落去啊？我啲回饋讀者，你睇下，喂，我終於得到我自己本書啦，香港沉沒，香港沉沒，唉，我都有啦，我都有本書攞俾你睇。我真心講，我即係咁樣講咧，對之前嗰啲出版唔係好公平，但係呢本係靚過㗎。即係呢個 at least 呢個年代咯，冇咁招啦，冇咁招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唔係，你話你盡到力算啦。我唔係，唔關我事咧，梗係，唔係啊，你讚本書我點解咁開心咧？唔係因為我有份啊，係因為我啲同事有份，我戥佢哋開心。係，唔係即係我覺得唔同咗啊！之前嗰啲，我中意啲今年本書。多謝多謝想問我本書生意好唔好啊？幾好啊！幾好賺。唔使驚，有我墊底啊！喂，有我墊底。我唔係要墊底啊，我要好啊！做咩同你鬥流花？我你啊，第2、3啩應該，我冇特登 check 喎。我都係咁邊本第一啊？你嗰度？哦，我知啦，黃維基嗰本啦。唔係啊，鄺俊宇，咩聽唔到？鄺俊宇 BB，唔識啊！你講下。鄺俊宇犀利，被譽為係本世紀，我預佢啫，譽為本世紀嘅係治癒系作家，異語係作家。唔係啊，治癒。異語。治癒啊！即係你受傷，我醫翻你嗰啲治我癒。自己治療自己。治癒係作家，寫嘅文章4個字形容，佢老。感動人心，感動人心。哦，OK。我嗰日喺書展嗰度就做咗個小統計啦，即係啊。都托賴啦，白卷嗰個攤檔都算長期有條龍喺度啦，咁樣啦。投訴啊！長龍啊，水上樂園啊，以為我以為好多人姜排咗投訴啊嘛。長期咁問唔到啲書都會投訴嘅，你又唔好咁負面。我講埋先，你又好驚啊佢長期有條龍喺度做咩咧？就係買鄺俊宇 BB 嘅書，哦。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即係咁，但係佢過我幾多度咧？聽唔到，佢贏我幾多度咧？我諗唔好講呢啲咯，我哋。咁勁啊！我肯定，以為好勁㗎啦。我加埋我班客年紀大啲咧，未必啱你哋個白紙啊、白嘢嗰啲。我自己都咁諗，會唔會我班客都年紀大咧？係咩？香港沉沒唔得咩？我懷疑香港沉沒咧，好似好係咪個名即係改壞名啊？太勁啊！好似件事嗬。即係好似好沉重咁，會唔會啊？總之講翻張寶，你而家 sell 話本書究竟係乜嘢嚟嘅啫？冇啊，其實係講一啲香港嘅歷史咁樣，咁就穿梭其中嗰啲故事發生咁樣嘅，我覺得幾好睇嘅。即係如果你叫我形容係咩咧？呢句好冇信心啊！如果你叫我形容係咩咧？達文西密碼香港版。你呢句誇咗啲啊！嗱見到 OK，你高級啊，高級啊！唔係你留意翻，如果我俾我改多次嘅書名，我直接簡單啲，張寶仔密碼係咪好好多啊？係咯，點解香港沉沒咧？張寶仔你可以食到捉機人拍緊部戲係咁，但我香港沉沒其實有意思㗎，我梗係有意思啦，唔通冇咩？係咩意思啊？可能冇嘅有時，即係改名呢啲嘢。你而家啱啱我見你諗緊啊嘛，咪俾時間你咯，而家你即刻諗嘅。個意思就係、喂，其實我哋唔係好知香港以前啲嘢嘅，其實你冇發覺過先，即係叫你講翻唔好遠啦，1950年嘅香港歷史咁先算啦，你完全噏唔到㗎。係咪嚴肅嘅先？其實係一個嗱，即係如果你再即係以輕鬆嘅手法去講翻一啲我哋唔知道嘅歷史啊嘛。以一個懸疑嘅手法，懸疑啊！你高得滯啊啲嘢。係咩？會唔會啊？懸疑嚟講歷史，唔緊要啦，拍唔拍得戲？拍唔拍得戲？俾你睇下咯。
係啊，嗱，如果我幫你買咗之後，咁未必有人睇㗎都，但係起碼你嗰度填翻條數啊。不過咁我俾少啦，錢你，你唔好再嘈咯。我聽落流流地啊。黐線你唔好再 desell 啦，真係慘啊！喂，點解呢個髮型唔同咗嘅？我電咗啦，係咩？啊！好似呢個幾有型，咁可能因為黑呢個位。哇！呢個又叫咩音啊？咩啊？呢個觀世音。哇！你咁樣考我嘅？好好笑啊！講笑啫，唔係揾觀音娘娘講笑話。你講嗰個唔係啊，喺南韓噶嘛？喂，咁我想問下書展係幾時完？我哋成日問啲問題咁難答嘅，仲有2-3日你咯。今日係簽咗名㗎啦嘛？簽咗㗎啦。講真嘅，有冇事？場面好轟動啊，可以話係。空定係空洞？咩啊？空定係空洞？轟動到你係見唔到盡頭。因為都冇開始。即係來不及回頭笑自己咯，我呢單嘢冇辦法啦，我下年唔寫呢啲啦。係咩？我有條新橋想揾你度度，咩嚟㗎？我而家就講埋，你夠姜嚟抄啲人。好。名我諗埋，我講個概念先。我諗緊自己係咪自己一個做嘅，想你俾啲意見啦。為下年本書籌備啊嘛，我 OK。我而家就 sell 定。係。講啦。嗱，即係最近咧，好多唔同嘅朋友，男男女女都有啦。即係都會上我屋企傾偈。傾咩偈咧？佢哋全部都係失戀嘅，就揾我嚟傾偈咁樣啦。唔知點解係咪當我呢個1872咁樣嗰啲，但係佢冇聽啦。其實我冇講嘢，咪1872。但係 anyway 唔緊要。啊咁佢上到嚟咁我同佢傾偈啊幾好嘅故事喎咁樣，跟住我突然間聽到錢聲，唔係妙計一生，突然間妙計一生。喂，其實我應該開放我屋企，俾人報名上嚟我度傾偈。爆房哦。係啦。報名上嚟傾偈。係啦，就專係課失戀嘅人士，咁當然有啲條件保護翻我啦。男仔可以單獨上嚟嘅。但係你真係要好失戀嗰啲先會肯入到嚟大埔咯。我喺香港仔失戀，我入到嚟大埔有咩咁傾啊？積女傾嚟嗰度。唔係你條橋好啊，但係你喺大埔喎，baby。係咩？不過你大埔嗰邊都好多呢啲嘅。我講埋先啦，你覺得好唔好先？講真。我覺得係個地區，我驚你。係地區驚嗱，所以我就諗緊啦，我就諗緊會。係真係哇 ，Billy 人啊！會唔會係黑子嘅新 office 咧？嚟緊9月應該會入伙，就喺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呢一腳真係唔覺你又入攝咗啦。聽講你個 office 喺我 office 附近啫喎。葵涌咯，都係嗰啲咩葵荃葵區嗰啲啊，係嘛？葵青咯。葵青區嗰啲。唔係喎，我嗰個荃灣，你嗰個葵涌應該唔同。係嘛？好近啫。喂，好啊！我嗰陣時候我 studio 都想搞呢啲咁嘅活動㗎。係嘛？但係要收錢咯而家。因為我識個朋友叫姚總，佢話冇錢賺嘅嘢，去到我呢年紀唔好做，唔好嘥力。所以我覺得我哋整個 talk 啦，不如喂收翻少少每個人咁樣。整個 talk 呢啲咁樣，夠你買呢啲手鏈啦。整個 talk 有人叫你整啊，你話你唔得閒啫嘛。如果你 show 唔同，禮拜六即刻嚟就吹得嘅喎。嗱唔係，我咁諗，我喺度咁諗，即係如果係咪頭先條橋得嘅話咧，你又有冇興趣做先？有啊，我真係講過之前做。得。維護嗰個咪嗰啲叫咩啊？營運經費都好啊。唔係我直情咧，我諗住全程咧係有嘢 shoot 住佢嘅，係咁 shoot 住。咪總之受訪者如果唔想上鏡係可以見唔到嘅咁樣咯。咁然後剪輯翻成一條嗰啲叫咩啊？紀錄片咯。微電影。而家興微電影。我唔玩微電影㗎啦而家。紀錄片，你好型。你好醒喎！我又學下你先。好蠢仔啊！你已經細格㗎啦，遮住你個樣啦。係啦，喂，咁我未講完，仲有個重點未講，重點未到，重點個名我諗埋，好勁，失戀營。失戀營。係啦，然後食咩啊？其實係就有個營地俾啲人嚟。營字嘅營字。哇！係咪掂啊？喂！如果你有興趣，我就預埋你。好，唔係預埋，一定要有我一份。OK，真係嘛？係啊。咁可能喺你 office 算啦，如果係咁。喺個 studio 試下啊。係咯。試下，咁我大份啲咯。幾個唔同咩啊？我大份啲咯。個人？
分啊！我已經呢本嘢好平咁俾你噶啦喎，老友。喂，啊數呢啲再拆啦。誒，錢梗唔係我哋傾嘅嘢嚟㗎，係咪先？係咯。傾錢就冇感情啦。好啊，差唔多啦喎。哇！你傾住即刻走㗎。唔係你好，係咯。拜。